10月11號，每天一小步啦。今日咧係第一條同大家分享超日投資學。點解揀今日做第一回啊？因為咧，琴晚啊，恒生指數期貨跌咗1000幾點啊。特朗普咧喺佢第二個任期開戰咗貿易戰嘅2.0啦。哇！咁當然一跌，大家好驚啦，就叫做小股災啦。但係我哋又點覺得咧？我哋心裏面就好開心啊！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哋等緊呢個跌嘅噃。其實咧，大市不斷咁攀升，好似行上呢條橋咁樣，升到去25,500點嘅時候，咦？嗱，大家睇翻上一個貼第6個圖，出現咗危險嘅技術指標之後，咪沽出咯，係咪啊？雖然大市仍然氣氛好旺，熾熱嘅，真係跌喎，跌咗1000幾點。我哋個危險信號係話俾我聽，可能要跌2400幾點先係健康嘅喎，回調要2400幾點，但係結果1000幾點已經上升啦。咁結果繼續咧，咁就向上，去到見咗頂啦，見到頂係2700幾點啊！我哋嘅強積金一樣轉咗去最保守嘅基金。即等同現金，等機會低位買翻。而家就係一個好好嘅時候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一個正常回調嘅理由。不過咧，喺27000幾點跌落嚟嘅話咧，最健康、最起碼幅度唔係2400點咯，去到3200點咯。如果咁講法，咁咧，我哋就等緊24300點，咁咧我哋就再買翻。嗱。溫馨提示啊，24300點唔代表係底位嚟噶，唔代表就係嗰位就會見底回升啊，而係乜嘢意思啊？而係我哋好心足喺25800點沽出，24300點能夠買翻，我哋賺到1000點，已經好心足噶啦，絕對唔係想摸頂，亦都唔係想摸底所以已經充足嘅心理準備，買完之後。仲跌嘅，跌完之後又升翻，所以我哋嘅心好安樂，好瀟灑，冇壓力之下，跟住咧又可以放低股票，慢慢咧去享受人生。